我聽人講呢個世界有種雀仔冇腳嘅，佢只可以一直咁飛啊飛，飛到攰嗰陣就喺啲風入邊瞓覺。呢種雀仔一世只可以落地一次，一次就係佢死嘅時候。別人話說我不知，仍愛着你，與你別去一載兩載，方知道我心仍然很掛念，再過22年，若你我有80歲，可會愛下去？不需太快樂，可以快活，總有個伴侶。別人話說我不知，仍愛着。